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就要嚟拍港鐵精品介紹。今日集就要嚟介紹港鐵重機系列嘅文件夾啦。咁就一共有10款嘅，咁啊9款呢就係過讀一個港鐵重機嘅一個文件夾啦。咁啊另外嗰一款呢就係呢個9合1嘅文件夾。咁啊港鐵重機呢就咁啱係1年前嘅今日，即係24年12月1日嗰日呢就係開始發售嘅。即係公開發售嘅。咁睇呢個所有重機嘅文件夾先啦。咁啊上面就有呢個港鐵重機嘅字樣啦。咁啊上面就有咁多個重機喺上面啦。咁就唔逐一個介紹，晏啲再介紹啦。咁啊後面就有呢個重機嘅好似路線圖有咁啦。咁啊好似每個重機就有一個站咁啦。咁有介紹唔同嘅重機嘅。好，第二個要介紹嘅文件夾就係呢個嘅輕鐵重機啦。咁呢個就有輕鐵1期嘅呢個橙色配白色，係610線嘅去元朗嘅呢架輕鐵列車咧，就整成一個機械人咁樣啦。咁啊重機就係將呢啲列車或者維修列車咧，就將佢整成一個機械人樣嘅。咁啊編號就1028啦。咁啊就側邊咧用色就係個文件夾都唔同嘅。咁啊呢個咧就用呢個輕鐵嘅路線個主要嘅顏色。咁呢個泥黃色啦。咁啊有呢個創作人嘅簽名啦，側邊就有港鐵重機嘅字樣嘅。咁啊後面咧就有呢個呢個實質重機嗰個機械人嘅多面體啦。咁啊我呢度咧就都有嗰個之前咧就都有介紹過呢啲港鐵重機嘅。咁啊如果有興趣嘅觀眾咧都可以點右上角，咁嗰度應該會 pop 一個 message 嘅。咁就點嗰度咧就可以睇翻之前介紹呢啲港鐵重機嘅影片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咁就係多面體啦，咁樣啦，或者咁樣啦，或者咁樣啦，或者咁樣嘅。嗱呢啲就係嗰個重機嘅大概嘅樣啦。咁後面嗰個都係咁樣有個設計圖喺度嘅。好啦，第三個要介紹啦，就係呢個嘅川崎輕鐵重機啦。咁就係用呢個614啦。咁呢個就係應該係輕鐵2期嘅。咁1088啦，黃色配藍色。咁啊紅色呢度咧就嗰道門個顏色啦。咁啊用咗個手臂上面嘅。咁啊係啦，咁就係川崎輕鐵重機啦。咁啊後面啦就有呢個多面體啦。咁呢個就係一樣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點右上方嘅資訊欄去睇啦。前後左右咁樣啦。好啦，第四個要介紹啦，就係呢個東鐵重機啦。咁呢個就用東鐵線凹穿咗一個模型啦。咁呢個就係 D013 嘅。咁就係側邊咧就係用呢個東鐵線嘅主要嘅顏色啦，就係個淺藍色嘅。咁就後面啦就有呢個重機嘅多面體啦，一樣啦。咁呢個就唔詳細介紹啦。左同右，我覺得係可以雙嵌到入去嘅。好啦，第五個要介紹咧就係呢個 G26CU 重機啊。咁呢個就唔係一個載客列車啦。咁呢個就係60號嘅機車嚟嘅。咁係啦，紅色。咁啊有另一個號咧，應該我記得另一個號就喺站建鐵路展度嘅。我唔記得咗係咪60號啊？呢個就係港鐵重機嗰個側邊有個字啦。咁用呢個淺藍色嘅。咁我記得呢個應該係主要喺東鐵線，係咪東鐵線度服務過大家咧？即係唔係服務大家，即係幫手運輸一啲東西咁啦。
或者做維修咁。咁後面咧就有佢嘅重機多面體啦，咁啊有前面啦、後啦、左啦同右嘅，咁啊佢隻手可以喐得嘅。好啦，第六個要介紹咧就係呢個大連重機嘅文件夾啦。咁呢個就係另外一個重機啦，咁就係比較市區線會見到嘅，或者大西北嗰邊。咁就係用呢個啡色啦，就代表應該屯馬線嗰邊啦。咁後面咧就有第七個要介紹啦，就係呢個嘅千九重機啦。咁呢個就係千九列車啦。咁啊，之前係行駛於呢個有試過行駛於東鐵線嘅，咁而家就係主要行駛於呢個屯馬線啦。咁啊，之前就係西鐵線啦，就以呢個紅磡為終點站嘅。咁就側邊有個紅色嘅門啦，就係最經典嘅紅門啦。咁配上紅藍嘅，咁啊就係日本製嘅列車嚟嘅，咁啊 E213嘅。咁啊後面咧就有呢個重機多面體啦，就咁樣、咁樣同咁樣同咁樣嘅。好啦，尾三一個啦，第八個啦就要介紹呢架嘅白面重機啦。咁呢架就係港鐵嘅第一架嘅服務市民嘅列車啦，即係早期修正系統，即係而家嘅觀塘線啦，就係觀塘至到油麻地嗰段咧開通咧，就係用呢架嘅列車嘅。咁啊就係用最經典嘅白色啦，配上呢個紅色間條啦，加上個港鐵 logo 嘅。咁呢架列車咧，曾經喺呢個2024年嗰陣咧，就有投入過服務一段時間，就係呢個唔係講呢架列車，就係呢個復古嘅主題，即係復古呢個頭嘅主題嘅列車啦。咁啊側邊就用呢個好似港島線嘅藍色啦。咁啊後面咧就更多嘅多面體嘅。咁就見到呢度係以呢個綠色呢度油麻地為終點站啦。咁就係咁樣，前後左同右，你見到可以擺上去嘅，然之後完美無缺咁樣補咗嗰個圖案上去嘅。好，尾二一個啦，亦即係第九個要介紹咧，就係呢架嘅機鐵重機啊。咁呢架咧就係用機場快線嘅列車啦 ，AEL 嘅 CF Train 呢架嘅藍色嘅好特別，港鐵唯一種嘅藍色，成架藍色嘅列車咧作一個重機嘅樣啦。咁啊呢度就有機場快線嘅 logo 啦。係啦，咁啊唔記得再講喺呢度，嗰個重機上面都好似黐兩塊嘢，就好似兩隻眼咁啦。咁啊就係咁啦。後面咧就有多面體嘅，係啦，前後左同右嘅。好，第十個亦都係最後一個要介紹咧，就係呢個嘅動感號重機啦。咁呢個就係行駛於中國嘅高速鐵路上面啦。咁呢個就係動感號列車啦。咁好似成個子彈咁啦。咁就係橙色配紅色配灰色嘅。咁啊側邊咧就用呢個灰色啦，以代表嗰個高速鐵路嘅路線嘅代表顏色啦。咁後面咧就有多面體嘅，咁就有動感號列車咁啦，咁啦，成日都覺得呢兩個位好似會噴火咁啦，同咁啦。
咁噴火就變咗呢個好似超人咁。咁樣題外話啦。好啦，所以今日嚟介紹呢10款嘅港鐵重機嘅文件夾呢，就差唔多到此完畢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買呢啲嘅文件夾呢，大家都可以去 MTL eStore 度購買。咁啊，大概一個呢就係18蚊度啦。咁啊，就買晒10款呢，就180蚊度嘅。咁今日呢就介紹呢10款嘅港鐵重機嘅文件夾呢，就到此完畢啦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